哋而家整個半通筒啦。咁半通筒咧，首先咧，我哋要擺個前腹落去，攞翻個中線位先。中線位咧，繼續畫翻出嚟啦。咁我哋晏啲咧要跟過呢個中線位車嘅。咁跟住咧，去 mark 翻低你個長度去到邊啦。咁條筒咧，我哋咧就用咗梳織布嘅。咁記住嗱，先燙咗另一個 cm 啦，再燙翻你嘅闊嘅筒嘅闊度啦。而家我今次咧就做3 cm。咁燙完之後咧，我哋再用翻個底包翻上嚟。我哋首先燙咗兩條筒咁樣做咗先。記住燙筒嘅時候咧，留意佢有左右邊嘅。咁我哋要分翻左右邊去燙。記住唔好想埋一邊就得啦。記住，我哋由個底開始車嘅，唔好喺度面車啊。咁喺底車啦，咁我哋咧就將條筒咧，記住咧就擺喺佢側邊啦。OK， 我哋咧咁樣擺嘅，中間咧預留翻你嘅筒本身嘅位置啦，即係我條筒咧係3 cm 嘅，咁我哋由中位計過嚟1.5啦，咁呢邊有1.5啦 ，total 咧就3 cm， 係啦 ，total 3 cm， 咁我哋就揾個位塞住佢啦。咁我哋就拮住呢度啦，我哋準備車落去啦。呢邊又係啦，準備車落去啦。距離隔離係1.5嘅，咁我哋就褪翻好佢啦，褪翻好佢咧。我哋又揾支針拮住佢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擺去車啦。係啦，我哋咧就車翻我哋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就一路車，記住唔好車到去喎。上嚟咧，我哋咧本身咧，我係有3 cm 唔車嘅，咁我3 cm 唔車，咁我又要車翻褪翻上1 cm 啦，咁即係 total 有4 cm 我係唔車嘅，咁我哋咧就車到上嚟呢度啦，4 cm 呢個位置咧我就唔車啦，即係車到呢點我就唔車噶啦，我就停針噶啦，咁我哋就一路車，記住呢點要翻針啊，呢個點要翻針。咁跟住隔離都係啦，隔離咧我哋又係啦，車埋佢啦。記住我哋喺邊度開始咧，我哋要跟翻佢喺邊度開始啊。咁我哋記住距離咧呢個位咧係得3 cm 嘅啫，千祈唔好多啊！一多咗就好麻煩嘅。你細佢啲咁多都得嘅，但唔可以俾佢多咯。你睇佢2條線位都得嘅，但你記住唔可以多啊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哋又係啦，沿住佢咁樣車佢上嚟啦。車完之後咧 double check 自己啦。呢2條線咧一唔一齊啦？一齊咗就 OK 噶啦。好，車好之後咧，我哋剪爆中間。記住剪爆嘅時候咧，去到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咧揭開佢啦，唔好剪到其他布，只係剪單嘅啫。同埋咧係斜角咁剪，剪到去嗰個角度，係啦，剪到去呢個角度嗰條線位，我哋就停啦。呢邊都係，我哋剪到嗰條線位，我哋就停啦。OK， 咁樣剪好咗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反翻去啦，反翻去正面，反翻去正面。OK， 咁反翻去正面啦。我哋咧就要分我哋究竟係做男裝定女裝啦。我哋個邊係邊個搭呢個啦？咁今次咧我係女裝嘅，咁我咧女裝就係我做男裝啊，因為我想中性化啲。咁我哋咧會喺呢邊搭過嚟嘅。咁我哋搭嘅時候咧，我哋知道如果係左邊搭右邊咧，我哋先車右邊先。如果我哋右邊搭左邊，我哋就先車左邊先。總言之，車底嗰邊先。咁如果我車底呢邊先啦，咁我哋咧冚翻住佢啦，冚翻住佢。跟住咧，我哋繼續睇翻針啊，車佢出嚟啦。揭開呢個尾尾，揭開佢，車佢出嚟。好，車完佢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呢個螺呢度咧，我哋咁樣接起佢啦，接起佢，反佢過去。我哋呢度打橫咧，同佢車咗個三角形線，好似車嗰個袋唇咁樣，車咗呢個三角形線。因為我哋要向好，我哋條筒咧就會係變咗咁樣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晏啲會，咁我哋記住個底咧，同我收短喺嗰個位咧，大約係收剩咁多就得㗎啦，收剩1個 cm 度就得啦。
跟住我哋呢邊咧就開始咁樣車啦。我哋搭住佢過嚟啦，我哋搭翻呢個銅尾啦。好，我哋搭住呢個銅尾，我哋咧頭先呢度拉翻入嚟先，個邊邊拉翻佢入嚟呢個邊邊，跟住咧我哋咧搭翻住佢，我哋打橫封一封佢啦。打橫封一封佢啦，跟住咧我哋撥翻好佢啦。我哋咧車個四方形嘅，咁你可以咧，如果你個紙口厚咧，你可以剪咁底下呢浸紙厚嘅，咁樣剪走佢咯。咁樣剪走佢，跟住咧，我哋打橫車啦，轉翻佢過嚟啦。記住，我哋將所有紙口咧，所有嗰啲嘢咧，攝翻入去啦，唔好俾佢彈出嚟，攝翻佢入去車，攝翻佢。好多時咧，呢個位咧，啲人咧會車個三角㗎。咁你自己中意啦。如果你中意車三角，你咪車三角咯。如果你話啊，我唔中意車三角，你咪車兩行線咯。因為我而家就車兩行線，我就冇車到個三角。好啦，跟住呢度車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車呢邊啦。跟住撇開佢，因為咧我驚你車到個底咧，條銅咧就封住咗。咁呢條銅咧，半通銅咧就做起咗噶啦，半通銅就做起咗啦。咁好多時咧個領上翻落去咧，咁就搞掂咗噶啦。